電器充滿電，先收埋就係冇嘢？錯啦，唔同嘅電器有唔同嘅充電方法。等我電池男話你知啦，充滿電呢，電池會膨脹，甚至乎會漏液。嗱，放晒啲電呢，電壓去到0嘅話呢，個電路板就會鎖死嘅，咁就開唔翻部機噶啦。嗱，鋰電池呢，最理想呢係保持喺40到60%，電壓高會加速咗個化學反應，令個電池會膨脹，放空咗呢又會令到保護板鎖死嘅。所以呢，充到一半係最穩妥嘅。反而呢，呢拼電池呢就唔同啦，適合充滿電呢先擺喺度，反而放空晒呢就會傷佢裏面嘅電池。充滿電擺喺度就襟擺好多啦。記住啦，長期唔用嘅電器睇清楚呢係用咩嘅電池。鋰電池就差一半，呢拼電池就差滿佢，電器產品就唔會咁易壞啦。唔肯定你部機係用咩電池，可以留言問問我，有需要維修嘅話都可以撳下面嘅 WhatsApp 我哋。嗱，想知道更加多嘅電器小知識就記得 follow 我哋啦。